最近好多朋友就問我啦，喺珠海中山買樓點樣先可以唔踩氹呢？咁其實買樓呢，就真係唔使跟風噶，更加唔好俾各種各樣嘅宣傳呢呃到啦。咁我做房產咁耐呢，見過太多人啦，就係因為貪平呢而買錯樓噶。咁最後呢，自住又唔舒服，轉手又買唔出，喊都冇眼淚啊！咁揀樓嘅核心呢，永遠都係呢幾樣：地段要實在，配套要成熟，戶型要實用，開發商要靠譜啦。咁仲有呢，周邊有冇商場，交通方唔方便，住得舒唔舒服，我都會同你講足講透噶。咁每間屋呢都有合適嘅主人，我會根據你嘅預算同需求，精準匹配最啱你嘅房源，等你買得放心，住得安心。如果你都想喺珠海中山揀間性價比高嘅屋苑，咁唔使自己盲目咁周圍走啦，直接留言俾我啦，話我知你嘅需求，我幫你精挑細選，等你買樓少行彎路，輕鬆揀到心水好房。咁我係小錢，希望你可以幫大家實現灣區無憂置業。